呢條片就會講解 DSE Econ 2020年嘅第4題，題目話有些小投資者偏好購買債券多於股票，下列哪項是可能的原因 ？A. 債券的回報普遍高於股票的回報。咁咧呢個一題就只可以交叉咗佢噶啦，因為咧我哋知道咧債券嘅回報同埋股票嘅回報咧，我哋唯一可以清楚嘅事咧就係佢哋嘅穩定性啦。咁我哋知道債券嘅回報咧，其實係無論公司嘅業績係點，公司賺好多錢定係公司蝕錢，定或者賺少少，佢都係要俾固定嘅利息俾你嘅。但係如果係股票嘅話咧，就唔同啦。呢個係有可能啦，我會話。因為你知道股票係點咧，就係如果公司蝕錢啦嘅話咧，其實佢可以有權俾好少股息或者甚至唔俾你嘅。咁呢個時候債券嘅回報咧就會高過股票嘅回報啦。但係都有可能咧，就係間公司賺到好豐富啦，賺好多錢啦。咁其實呢個時候咧係會俾多啲股息嘅喎，咁係可能會多過債券嘅回報喎。咁所以其實呢個係唔可以咁講嘅，係有可能，但係就係錯㗎啦。咁去睇 B 啦，股票價格可能上升，而債券價格是固定的。咁呢個其實都係錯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知道債券價格咧，其實你係可以將債券係可以賣俾人嘅喎。咁你賣俾人嘅其實係你可以買高啲賣低啲嘅價格轉讓俾人哋㗎嘛。咁其實呢個係唔係固定喎？可能係人哋對，如果再宏觀啲咁講咧，其實係對債券你轉讓嘅時候同人哋傾啦，或者係需求供應決定嘅喎。咁其實就唔係啦。咁價格咁當然係有可能升有可能跌啦，因為我哋知道啲人成日話股票低價買入高價賣出啊嘛。咁可能上升呢個時候就會係啱啦，但係呢個就錯啦，固定呢一個位唔啱啦。咁通常同學做呢題嘅時候，可能誤會嘅點咧就係以為係股息啊。咁股息嘅話咧，就真係有可能上升啦。而債券嗰個回報咧，我哋叫做利息啦。咁呢個其實真係固定嘅喎，因為啱啱就講啦，債券就係無論公司賺幾多錢，業績係點，佢都係會俾固定比率嘅利息俾債券持有人㗎嘛。咁係啦，所以做呢題嘅時候就要小心題目嘅字眼啊。呢個係價格同埋呢度嘅價格咧，係講緊成個債券同埋成個股票，而唔係股息同埋唔係利息，所以就唔好撈亂呢兩樣嘢啦。所以 B 都係錯嘅。跟住就睇下 C 啦。C 就話股東需要花時間管理公司，而債券持有人則不需要。咁其實咧呢個咧都係錯嘅。咁我其實就諗到兩個方法去推翻呢一句嘅説話，兩個方向去推翻呢句嘢啦。咁其實我哋知道股東咧，佢有嘅嘢係咩咧？就係呢個股東大會啦。咁同學就可能誤以為出席股東大會呢件事咧就係管理公司，債券人就唔需要出席啦。咁其實呢個都唔係嘅。點解咧？股東大會其實佢唔係一個管理嘅一個過程嚟嘅嘛，只係去投票啊，剩嗰啲嘢。其實咧你直頭可以放飛機都冇所謂嘅，因為咧係啦，總之佢唔係一個管理嘅過程嚟㗎啦，只係出席一日咁樣都唔可以算係管理嘅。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如果大家有溫書到溫書溫得熟嘅話咧，應該知道如果賣股票嗰啲即係公眾有限公司啦。咁公眾有限公司其中一個特色咧就係所有權和管理權啦。其實係分開嘅喎。咁分開就代表啲咩咧？咁我知道你買股票就會有所有權啦。咁我知道所有權同埋管理權分開嘅話，管理權咧其實就係公司嘅員工，而唔係係啦。因為我哋知道分開，咁我哋而家知道股東就有所有權，咁同管理權分開，咁好明顯就係兩回事嚟嘅啦。呢個唔係我哋股東要跟開嘅事啦。咁我哋就可以交叉咗呢一句啦。咁呢度再講多少少啦。我哋知道公眾有限公司一個特點咧，就係缺乏改善動機或者
工作誘因。咁呢度可以順便講解埋呢個 concept 係點解嘅，就唔好死背呢件事咧，因為你知道啱啱先講完啦，所有權同埋管理權係分開嘅。咁管理權就係嗰間公司嗰啲員工會做嘅事，而所有權咧就係股東啊嘛。咁點解佢哋缺乏工作誘因咧？因為其實公司嘅員工佢哋改善到啦，做好呢啲事啦，其實咧賺錢嗰個係你嚟嘅，股東嚟嘅，你哋分開兩件事嚟嘅。咁所以嗰啲公司嘅員工咧就會缺乏改善動機啦，因為最尾賺錢嗰個賺得更加多錢嗰個咧，其實係股東，係啊。咁所以呢個就解釋埋點解要股東大會啦，因為就係要確保佢自己嘅股東自己嘅利益啦，想公司賺多啲錢啦，係啊。呢個就係當中嘅背後嘅少少邏輯啊 concept 咁嘅事啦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太遠啦呢度，我睇翻 D 先。公司有贖回債券的義務，卻沒有贖回股票的義務。咁其實呢個咧同學睇咧可能會以為好似係講關於公司嘅事喎，而唔係投資者嘅事喎，即係呢個係公司角度嚟嘅喎，唔係投資者角度嚟嘅喎。咁其實呢個講法咧就未必完全正確嘅，因為睇呢度講乜嘢啦？公司有贖回債券的義務，即係點講咧？即係例如一間公司佢賣完一張債券嘅時候咧，佢係有責任要去一直支付嗰個固定嘅利息嘅喎。咁其實呢個過程咧就係慢慢贖回緊嗰個債券啦。咁所以其實係俾緊錢，即係無論公司業績係點，佢都會 keep 住俾固定嘅利息你啦。咁呢個就係當中發生緊嘅事啦。OK， 跟住你睇下呢一句啦，佢就沒有贖回股票嘅義務，呢個係啱嘅。咁係啦，因為佢股票佢發咗出去啦，其實佢係冇呢個必要去要將佢收翻嚟嘅喎，除非佢係想佢哋個公司咧持有公司嘅股票嘅股權比重上升翻，唔想俾人收購公司嘅時候，佢就可能會想贖回股票啦。但係呢個係佢想嘅時候，佢會咁做啊嘛。但係呢個其實唔係佢嘅義務，唔係佢嘅責任，唔係工作嚟噶嘛。佢將股票賣出去嘅時候，就任你哋喺股票市場上面自由買賣啦嘛。但係如果佢翻嚟債券嘅話咧，佢就係一定要 keep 住俾固定嘅利息俾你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對小投資者嚟講咧，其實好事嚟㗎呢個，因為你嘅收入係會較穩定嘅喎，即係好似啱啱 A 講嘅時候啦。佢係無論點佢都 keep 住俾錢俾你嘅喎，但係股票就未必嘅喎。咁所以其實呢個 somehow 都係對小投資者嘅一個好處嚟嘅喎。咁所以咧，其實 D 係答案嚟嘅，係啦，所以係答案係 D。